Hi，我係 Elizabeth 周靈山。最近咧就收到幾位讀者嘅留言咧，就話咧佢哋星期一至五放工之後咧就已經好攰啊，好難煮到一啲好複雜嘅嘢。咁你都知我啦，睇到之後一定係好緊張㗎啦。咁點算咧？我點樣可以幫到你咧？咁啊咁啱咧，最近我亦都好忙啊，因為我7月底個書展咧都會出一本愛情書，已經忙到天昏地暗咁樣。咁我就諗係喎，不如我就趁呢個時間咧教大家整一個只需要呢一度嘅材料，就可以做得出一味甜酸嘅豬扒，唔使落糖，唔使落醋噶啦。首先我哋將個洋葱去皮，然後就切條啦。跟住咧就到個富士蘋果啦，我哋先去皮啦。嗱，切蘋果咧，通常咧我就會喺中間咁樣切開咗佢之後咧，就沿住個心呢個位嘅側邊咧，咁樣切一塊啦，再切一塊，然後咧咁呢度就唔要啦，切一片兩片。然後反過嚟，再中間劏開啦，咁佢就會好似啲粗薯條咁樣嘅大細噶啦。之後個蒜頭呢，我哋拍一拍佢，然之後呢，咁就可以去咗個皮去啦。你要切嘅嘢已經搞掂晒啦，跟住就輪到豬扒啦。我用緊嘅係冇骨噶啦，而佢係薄到呢1cm 唔夠咁厚嘅啫。將邊嗰啲肥膏一定要切走晒佢。嗰啲係膽固醇嚟嘅，你係唔應該食嘅。咁跟住咧就俾少少鹽同埋黑胡椒咧去醃晒佢兩邊。最後咧就撒啲乾嘅香草落去，我用緊百里香啦，你亦都可以用迷迭香啦、牛至啦，或者係意大利雜香草啦。通常我喺屋企就會擺定幾樽呢啲乾嘅香草咧，因為佢擺到成年咁耐嘅。咁如果你有新鮮，你當然可以用啦，會更加之清香添。咁而家咧就可以過嚟呢邊可以開始煮啦。第一樣嘢咧，我哋會將個蘋果略為輕熱佢嘅，白鑊開大火得㗎啦，全部將啲蘋果條倒晒落去，輕輕兜佢30秒啦，搞掂。跟住咧就調去中火，落少少橄欖油啦，我用緊嘅淡味橄欖油啦，就將個洋葱咧放落去，我哋咧就用中火先煮佢1分鐘，然後咧就俾少少鹽同埋黑胡椒啦。跟住咧就放1/3嘅蘋果落去，唔使太多啊，1/3，再兜多佢1分鐘。跟住咧就將佢倒出嚟先，然後咧我哋就俾翻好少，真係好少嘅橄欖油咧，就將佢調去細火，放2粒蒜頭落去，我哋興一興淋咗佢先。嗱，個蒜頭興到淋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將佢放落去個豬扒度先啊。然後咧，因為我哋要開大火興個鑊啊。嗱，如果煎咁薄嘅豬扒，但係又唔想佢韌嘅話咧，我哋個火一定要夠慢，個鑊一定要夠熱。咁咧就用個熱力咧，就將佢咧興熟佢，盡快煎熟佢。因為如果蛋白質咧，即係肉係蛋白質啦，你放喺火入邊太耐咧，佢就會韌嘅。除非你去慢煮佢，用最細火嗰隻慢煮嘅啫。咁我而家咧個鑊都差唔多熱㗎啦，就可以將個豬扒咧放落去啦。然後咧就放翻頭先嗰啲蒜頭落去啦。嗱，只需要煎到咧佢變咗金黃色啦，同埋個邊咧睇唔睇到佢呢度咧一半係白一半係紅色啊！即係呢邊咧其實佢已經熟咗噶啦，就已經可以反轉噶啦。反轉之後咧，我哋就將頭先嘅洋葱啦，仲有嗰1/3嘅蘋果咧都放埋落去，剩翻呢度少少我哋就唔放住嘅。跟住咧就輕輕搖一搖佢啦。淋上碟之前咧，就放埋頭先剩翻嗰啲蘋果，兜2下咧就食得啦。係咪好快手咧？我而家上碟先，咁就搞掂㗎啦。其實我應該用個大啲嘅碟，唔知點解我揀咗個咁細嘅，因為我仲有啲沙律菜咧想放埋喺側邊食。唔知點解今日唔知諗咩呢？咁如果你想配飯嘅話，但係你又好攰呢，唔好逼自己去茶餐廳買盒白飯上嚟送啦，唔緊要嘅，做少少，跟住又俾自己懶少少，慢慢嚟啊嘛，循序漸進嘛，係咪？我成日都咁講嘅。等我而家試下先。啱啱好個豬扒，我希望你哋睇到啲肉汁啦，就我咁樣呢，見唔見到啊？揸佢出嚟，其實呢嚿嘢好熱啊！要鬼死我！
真係冒死俾你睇。吉個蘋果先。好開心啊個味道。嗱頭先咧個蘋果咧，我咪又叫你呢個放1/3，跟住之後先再放嘅。因為蘋果喺煮咗之後咧，即係煮得比較耐少少時間咧，佢會變酸嘅。但係煮一陣咧，佢就會比之前更加甜嘅。即係蘋果總之有啲科學上好多符號嗰啲，我唔解釋俾你哋聽啦。咁你咁樣去做喺煮嗰度出一個。用喺個時間個差距嗰度去將佢變成為2種味道咧，你就會有個甜同埋酸嘅效果，而唔需要加糖或者醋啦，係咪好開心先？做咗記得影張相俾我睇咯喎，我而家又要翻去忙啦，我哋下個星期見啦，拜拜。